由咧，如果邊個去攻擊同埋誣衊咧，我會將採取法律法律，即係點講咧？我會問個諮詢嘅，你講啊，我唔識講啊，驚講錯嘢。即係好似呢單嘢咧，如果你哋覺得話小丸有關係，或者話梁仔都有關係喺度乜嘢嘅話，喺度聯合嘅話咧，咁我哋亦都會保留我哋嘅即係追究權利，同埋我會截圖，我會截視頻即係真相，然之後一齊配合警方一齊調查。冇錯，即係如果你係詆毀咗我哋，因為我哋係完全我哋都係受害者，跟住你覺得話我哋係有份嘅，咁我哋亦都可以追溯翻你對我哋嘅一啲名譽上嘅。係，我可以直接咧，我開住直播，我同埋你行去警察局㗎，我同你講，我唔係同你講笑㗎，我直接揾你對質㗎。咁呢個唔得，因為喺嗰個所裏邊咧，你係唔可以開直播嘅，影相都唔俾嘅。咁唔俾咁點啊？咁呢個所以我就係話要你一定要攞個回執咯。我就係話要你一定要攞個回執咯，因為喺裏邊嘅話係唔允許影相嘅。嗱，唔好理佢啊！如果有乜嘢嘅話咧，可以一齊同埋我哋一齊過去，可以大家一齊去差局啊！一齊去差局啊！你質疑嘅話，可以同埋我哋一齊過去，直接去警察局啊！係啊，多謝你啊，張總啊！乜嘢？同埋我哋一齊去就得噶啦，同埋我哋一齊去，大家了解下到底係咩回事，唔好亂咁做就得咯。撩咩鼻屎啫？可以噶，可以約個時間，大家話大家一齊見面，咁咪一齊過去咯，冇問題噶，係嘛？直接去警察局，直接去，一齊去咯，一齊去咯，有咩疑問一齊去。係，好唔好？唔可以私信啊！要去花都啊，要去花都，因為嗰個警官嘅佢係花都嗰邊打電話過嚟。唔好去發咁多私信俾我啊！我唔該啊，發得多私信咧，我唔理你中意嘅，你可以光明正大連上嚟，唔好搏命咧發啲私信俾我啊，叫我去做乜春做乜柒啊！喂，你好啊，劉兄，你好啊，劉兄，你好，係你好啊，劉兄，點啊，劉兄？好啊，我連到咪啦，係咪？係啊，你連到咪啦，你咩秘密啊？我想搵你傾下偈啫。哦，有咩事啊？失眠啊？失戀啊？唔係啊。想戀？啊？想戀愛？唔係啊，之前我連過你噶。你連我咩事噶？我忘記咗啦。我知道，應該你都唔記得啦。梗係唔記得啦！一日咁多人練，我真係忘記咗你。你到底係邊個？冇嘢，而家我想問下你啲嘢。啲好大件事嘅，咪咩嘢嚟噶？女人定係男人啊？我都唔知點講。你使唔使吟詩一首？唔使啊。咁你諗問我啲乜嘢啊？你講啊。我係咁嘅。我開麻雀館噶嘛，係咪？然後咧，上個月有個女嘅，佢問我借錢嘛，然後咧喺我直播間借嘅，識到嘅。唔係啊。你喺邊度識嘅？喺廣州呢度啊。佢幾大啊？40幾歲哦。多謝 Vivian， 佢問你借錢啊？你借咗幾多？10,000幾蚊嘛。咁你今年幾大啊，劉兄？我30幾歲啊。咁你點？佢好有錢嘅咩？佢好有錢嘅咩？唔係啊，即係意思係我開麻雀館，然後咧佢嚟打麻雀噶嘛，問我借錢嘛。俾利息佢係咪？俾利息你係咪？唔係，都冇。咁你借咗俾佢係咪？即係意思係咁人哋嚟打麻雀噶嘛，問我借錢噶嘛，佢話到我翻去嗰時俾翻我嘛，而家佢唔俾我話。你有冇同佢瞓過？冇瞓，咁你點解無啦啦借錢俾佢咧？希望佢多啲嚟定係點樣咧？密啲去咧？唔係啊，即係意思係我打麻雀好多人嘅，因為我借都係借有俾人哋，話人哋還咗啊，就係佢唔還嘛。咁其實你都係想維繫你自己生意嘅啫。係。咁嗱，老實講啦，多謝你一頁啫，你可以追討翻佢嘅。你走去搵個律師嚟起訴佢。
我就係我問，我都唔知點講。你係現金借俾佢定係微信轉俾佢？微信。咁咪得啦。係啊。就追討佢啦。咁你願唔願意追討佢啊？定係幫我打個電話過去啊？我即係意思我識佢住喺邊度噶嘛？我哋係佢打咗喺我呢度打咗1年咯，麻雀都打咗1年咯。然後咧佢，反正佢唔知點講，都係輸錢嘅。然後佢問我借話，永遠講晚黑打嘅呢，我真係唔明白你嘅喎，你個思想咧咁純品，點解你會開呢啲咁樣嘅檔口啊？多謝小菜菜。麻雀館都有啊。你咁樣啦，如果呢件事嘅話咧，唔係好無關重要嘅，你揾個律師嚟起訴佢就得噶啦，或者我幫你打個電話去問下佢。唔使啦，我就問下你冇乜嘢啊？你睇到有人話要連線啊，俾佢連線啦。咁好啦。好。好。好啦。我睇下呢個邊個嚟先吓。喂，倒數第一咪。喂，你好。係你好哥哥。係點樣啊，哥哥你好。佢呢個追唔到，好難追你翻嚟，因為嗰個借錢嗰個佢有參與喺堂上長城嗰度。阿三老九唔會幫你追嘅，佢都唔敢報案咧，一齊入去嘅。呢個唔好講俾佢知住，如果唔係佢會驚嘅。你有咩故事想分享呢？冇啊，就係講佢聽，冇得追嘅我。你哋同行嚟嘅係咪？同你時間同我貼我原來咧你係想提醒嘅啫。咁好啦，你睇下直播間嘅人係咪咁？如果你放某數嘅話咧，你小心俾人捉鳩柒咗入去吓。嗱，哥哥，去入邊過年㗎。好嘅，咁你好，你倒數第一咪係邊個嚟嘅？我先放你落去先吓。OK。你好。我喺播嘅。倒數第一咪。你好。係你好，你好哥哥，你點啊？小婉姐姐你好。係你好，你點啊？冇啊，我支持你去捉嗰個嘢啊。點解你會突然之間支持我嘅？你邊個嚟噶？我好睇唔慣咧，嗰啲人咧，你好啦，你嗰啲冇能力嗰啲年紀大嗰啲姐姐咧，真係即係嗰啲人真係可唔可以講粗口嘅？唔好啊，真係噶，唔好噶。你原來你只係為咗支持我係咪？係啊，我嚟聲援你嘅。多謝晒你，多謝晒吓。咁我放你落去先，我練下一個啦。如果唔係咧，好多人喺度搞小動作啊。拜拜。好，再見。喂，你係邊個啊？喂，倒數第一咪。倒數第一咪，你可唔可以講嘢啊？喂，係你好，你又點樣噶？你講下嘢啊！你唔講嘢噶，我放你落去咯。聽唔聽到？聽到，你點樣？聽到。小燕姐姐啊，小燕姐姐，你好。你咩狀況？我都幾日都練唔到你啦。我今日終於見到你上播啦。你匿名啊 Happy Moon。你咁係咩事啊？我而家又有件事想你幫忙啊！而家咧，我明緊，但係咧，如果你幫咗我連嗰個人上嚟咧，我可唔可以唔使匿名啊？即係你嘅意思，即係話你連咗嗰個人上嚟，你就唔匿名。對。咩事啊？咁樣？因為咧，而家我當住直播間咁多人咧，即係同我女向佢道歉啊！因為而家咧真係人命關天嚟噶。你等我1分鐘先啊！阿永順話誇張屌丸，點解你句粗言爛語可以隨便講咧？你都講噶，你而家唔係講緊粗口咩？永順，你經常其實我講真啊，永順啊，你仲粗口過我咧？點解你日日都要行入嚟話我咧？你自己咁粗口係咪先啊？我都係跟你學噶啦，唔係你話跟我學啊！最起碼我而家我都冇講，你每一句入嚟你都人身攻擊我。
我真係唔明白啊，永順。咁你話我屌嚟屌去，唔通你冇屌嘅咩？永順係咪先？大家都係女人，大家都有個窿，大家都係黑色嘅，我粉色嘅，你黑色嘅，係咪先？你肯定年紀大過我嘅，你肯定比我窿得多嘅，係咪先？你學得我學你啩？唔通你早破過我噶啦啩？你肯定早破過我噶。我話俾你知，你窿起碼經歷過幾廿次，但係我先10零廿次我都冇。你自己走去揾個 B 超單嚟照下個窿，你信唔信我同你一齊去照下個窿啊嗱？你信唔信啊嗱？大家擘開個窿，你個窿肯定黑過我個窿，你信唔信啊？我唔係同你講笑噶，你走去照下，你個窿肯定鬆過我個窿，你信唔信啊嗱？我同你打賭啊嗱！我唔係同你講笑噶，我唔知你窿過幾次啊，但我肯定少過你，我年紀咁細，啱唔啱先？我經歷肯定冇你咁多嘅，我起碼我純情，我起碼我點講咧？我起碼我純情，起碼我個心咧，我個心都係紅紅地嘅。你信唔信啊嗱？你嫁得出嚟問題，你窿你已經好老噶啦，你隻窿你明唔明啊？我仲係亂窿嚟咋，你明唔明啊？你明唔明嘅啫？老噶啦，你明唔明啊？你老嘅，你經歷咁多，你難道你仲要講我係咪先啊？我口痕啫，你又要跟住我口痕？你信唔信？大家一齊行去醫院照個 B 超啦，就會擘開睇睇啊嗱！你話我老西啊，又話我乜西乜西啦？你走算唔算啊？大家刮咗啲毛佢，你信唔信啊？你信唔信？你嗰隻已經巢晒啦，我仲彈彈講啊嗱！你信唔信啊嗱？我唔係啊，我唔係鬧佢，係佢每一日入嚟，我唔會禁止佢發言嘅。我好聲好氣又唔得，我俾佢氣哭過又唔得。咁我不如我直接我同你行去醫院，大家刮晒啲毛，大家撐開睇睇個窿點樣嘅，好唔好？我連埋你上嚟，我真係唔係講笑嘅。你日日走上嚟爆粗，你日日喺我直播間爆粗，我又冇爆過粗。我爆粗我都冇得罪人嘅，問題係你爆粗你係句句攻擊我嘅，我就係唔明白。你不如擘開俾人睇睇啦，真係嘅，我唔係同你講笑。你咁痕嘅，你擘開佢啦。你痕唔痕啊？你話俾我知你痕唔痕？你要唔要上嚟？你痕唔痕？多謝開心。我都唔知道我邊鳩度得罪你，我日忍夜忍係咪先？我日等夜等，你日走入嚟屌鳩柒我話俾你知，你屌鳩柒我唔緊要，你拉埋阿天華嗰度做乜嘢咧？天華有老婆嘅，你拉去天華嗰度做乜嘢？吓？我真係唔明白你嘅，咁你中意揾嘅，你咪擘開咯，啱唔啱先？我真係唔明白嘅喎。你痕嘅，你話俾我知，我揾個驢錘幫你捋佢，好唔好？好唔好？再我送2球假嘢俾你，好唔好？順便我幫埋你都得，我擘開你，然之後我幫你短埋佢，好唔好？短唔短？你話俾我知呢句話。你擘開佢，你話你揾個時間擘開佢，我揾嚿嘢幫你短佢。然之後我幫你揾啲粉色嘅油翻粉佢。咁咪大家都變成粉咯，好唔好？好唔好？你仲邊度痕？你話俾我知，我幫你撩撩佢。你撩唔撩？你話俾我知，你要邊一句話？我想問你，你邊一句？你每一次行入嚟，你唔係人身攻擊我嘅，乜閪乜柒乜屌，你全部講晒。你話我粗，你粗定係我粗？真係人呢，即係點講呢？你仲講埋我老母，有時候。你真係講埋我老母嘅，你講任何一個都得，我話俾你知，之前有幾次都係噶啦，我都忍，但係我自己都有阿媽生嘅，大佬啊，你又有媽生，你又生個細佬哥，啱唔啱先？我粗我冇攻擊你噶嘛，問題你句句攻擊我，你咪真係呢啲方面唔協調嘅啫，你真係唔協調嘅，你信唔信我買2嚿嘢都鋥你啦？我話俾你知啦，你信唔信啊嗱？一支唔夠2支，我話俾你知，我撩到你個窿都大晒，我話俾你知。你想唔想啊嗱？想唔想送首歌啊俾你聽啊？叫做 Lonely 啊，想唔想聽聽啊？啊 Lonely
lonely lonely，I have you held you。死啦，唔識得講先。你需唔需要？我唔係唔理噶嘛，但係難受噶嘛，你明唔明啫？我激到你死啊！真係我閪仔。我話俾你知啊，你日日拉啊，你日日拉阿天華上嚟，冇意義噶嘛！你拉嘅，你拉啲後生仔、靚仔，我姣，我承認我係姣噶，我真係姣。唔通你唔姣噶？你阿媽唔姣噶？唔姣嘅生咗你出嚟，我就問你啦，唔姣嘅生咗你出嚟，唔姣嘅你搵佬，你嫁老公，你生仔。我唔知你生咗仔定係女啊！你有本事叫你個女唔好去結婚，唔好去勾佬，唔好鹹濕。你有本事叫你老公唔好屌你。你有本事就係咁樣，你唔好日日咧你自己痕咧，你入嚟咧話鳩柒我，真係好窩火㗎喎！我同你講喎，屌你日鬧夜鬧，日講夜講，你唔煩嘅咩？日日鬧我，日日揞我。其實我真係好煩嘅，我忍到咁耐，忍咗你2-3年嘅啦，2-3年每一日準時入嚟鬧我，大家都係女人，點解要咁樣嘅啫？其實唔好意思啊，姐姐你講下。對唔住啊，對唔住。死人姐姐唔好流氣啦。其實我自己都有問題嘅，我自己都前列腺發炎啊，俾佢講到，講真嘅，我唔拉佢噶，你等到我1分鐘啊。阿本色哥，你講下，本色哥。講真嘅，唔係，聽邊個男？乜嘢啊？佢問佢俾咗幾多錢費用俾你？我又冇叫佢俾咩錢費用佢，但係你哋應該識得阿大順，唔係大順，阿永順嘅。個房間係你嘅，佢中意睇就睇，唔中意睇叫佢。嗱，我又唔拉黑你，我又唔話你，但你日日鬧，夜又鬧。我就係唔明白點解你日鬧夜鬧，你唔攰嘅咩？我勸你嘅啫，但係你有時候講得好難聽，你明唔明啊？人哋阿天華都50幾歲啦，人要面樹要皮噶嘛。你講到人哋嘅天華咁樣，人哋天華第日仲要娶新抱嘅大佬，你自己都有仔嘅，你講到天華咁樣，又話阿天華勾搭咗我，啱唔啱先？踢佢出就拉黑佢嚟啦！我唔拉黑佢噶，我真係唔拉黑佢噶，我真係唔拉黑佢噶。發神經，人哋開個平台就限你。我唔拉黑你見我有邊個人拉黑過緊？你哋入到嚟，我拉黑咗邊個啊？冇噶，我其實我真係好好嘅，我又唔拉黑你。我見你咁火滾，做咩邊個人哋咁樣黑你咁閪衰嘅啫？佢唔黑，唔係黑嘅問題，係阿永順，你日日都喺度講即係講啲乜嘢咧？即係好辱罵人哋嘅嘢，我唔係辱罵你啊嘛，問題係你可以講我粗口，講我賤格，即係點樣？有個限度啊，講書有個限度，唔好日日咁樣講一句説話，人哋好反感㗎。我真係唔明白㗎喎，你連下上嚟啊，大順，你連上嚟啊，嗱，我連埋你啊，嗱，大順，真係我今日我同你講清楚佢啊，嗱。後乜嘢啊，人嚟啊？你係人身攻擊啊，大順，我唔係同你講，唔係大順啊，永順啊，唔好意思啊，大順唔係大順啊，永順啊。唔係大順啊，永順啊！你係人身攻擊啊！即係開玩笑話，開玩笑，有時候過度，人哋有火噶啦。你唔好匿名啦！如果你係阿永順嘅，你唔好匿名啊！你直接連上嚟。嗱，我唔知你邊個，如果你匿名嘅，你唔好連上嚟啊！喂。哎呀，小瑩咁勞氣做乜嘢？你直接可以報㗎，人身攻擊可以拉到。截咗圖，如果你話先啦，你聽我講先，我幫你可以拉㗎，即刻可以查到你邊度。我唔拉黑你啊，大順，你聽我講，我唔拉。拉佢入去啊，唔係拉黑啊。哦，你聽我講，哥哥，我嗱大順，我話你知。去嗰369可以拉到佢㗎，誰先可以拉？我講你聽。嗱，大順，你可以講我爆粗，講我衰格。但係如果你拉到我老母嘅，我同你講，因為你有幾次係拉過我老母嘅，你冇唔認啊？我截咗你圖㗎，阿永順啊！人哋要錄音，你拉佢入去係啦，拉你過年得啦。我絕對可以告你誹謗，我唔係同你講笑啊！你可以人身攻擊我，你問下天華會唔會告你先？我同你講。佢嗰啲抖音。我呢個唔係直播嘅教效果啊，永順，我係真係會告你。有369，我可以對住上天發誓，如果你人身攻擊我嘅，你俾我 check 到你個 IP 地址嘅，我即刻報案。我
我同你講，唔使啊，你我唔係同369佢你講笑。幫你查，佢有身份證，有實名制啊，你即可以播，全部要錄音錄屏，你可以話我粗口，話我點樣，我可以忍你1次、2次、3次、4次、5次，但係我話俾你知，你後邊如果你連到關係人哋嘅影響到他人嘅，我就即刻報案。你連佢上嚟，你連上嚟都得㗎。我唔，你哋應該可以做證㗎嚇。點樣做證？因為阿大順唔係阿永順連咗咁多次上嚟，講咗咁多次，喺呢度打咗咁多次，我有冇鬧過阿永順？有冇攻擊過永順？你哋話俾我知。永順係一個女嘅。阿梁仔，你係咪有佢微信㗎？你幫我截佢嘅微信俾我，我報案。可以拉㗎。我有晒所有嘅截圖，你要麼你連上嚟，如果唔係我報案，我話俾你知，永順，我唔係同你講笑啊！我唔係同你講笑啊，永順。錄音錄屏落去369期，可能可以入片過年，我講你聽，特別過年前啊。我絕對會報喎，同你講。啱聽你入嚟，你啲人啱聽啊，唔係，因為咧你講啲嘢太淫賤啦，你攻擊我攻擊到太淫賤啦。你每一日嘅錄屏我都有嘅，你乜嘢屌啊，乜嘢西啊，咩淫乜嘢丸啊，乜嘢，仲有一啲咧你就涉及到連我老母你都叉埋嘅。有次我喊嗰次，你係唔係？我都會錄咗屏嘅，我將你所有嘅證據全部錄晒。如果你夠膽再誹謗我嘅，再侮辱我嘅，我就即刻告你侮辱他人罪。即刻可以查到佢邊度嘅，我講你聽，你唔使話。我已經喊住求你啦，永順。你唔好欺人太甚啊！阿梁仔，你係咪有佢嘅微嘅？即刻截咗俾我。我順便走埋去報埋佢，我唔理你點樣，我話俾你知，我唔會原諒你嘅。如果你繼續咁樣嘅話，我就算我唔做，我買2蚊，我都會揾個律師嚟處理。我話俾你知。我都唔明啲人係咪心理變態嘅，入咗你黑人哋做乜先得㗎？你啱咪睇唔啱唔好。唔係黑，係人身攻擊。咁咪咯。阿梁仔，你幫我連你連咗上嚟，你有冇佢嘅微嘅？你係咪有佢嘅微嘅？你幫我截咗圖俾我。佢早啲去播，你冇咁煩。你講佢聽可以拉㗎，我講你聽啦。我唔係㗎，我一定要報㗎。如果你唔乜嘢嘅話，你繼續係咁樣㗎，我唔係同你講笑啊。佢好得戚㗎，你咁樣繼續落去搞晒你，搞壞你嘅心。你就算走咗，我都會乜嘢㗎？我話俾你知啊，我真係㗎，你真係欺人太甚啊！我同你講。你信我啦，早啲播拉柒佢添啊！越做播嘢好，我講你聽。開玩笑咪咁開㗎，人唔好帶啲。嗱，我話俾你知啊，我唔係同你講笑㗎啦。有實力嘅。我同你講笑啦，你個微已經喺我嗰度，我查得到你個 ID 㗎，你唔好話我驚你啊！我同你講啊，你聽你就聽，我話俾你知，你每一日你鬧我，你唔好鬧嗰咁離譜，我可以忍受得到你啊！話俾你知，即係你話逼到人哋已經走到上絕路㗎啦喎，新年流你咁樣鬧鳩柒人哋。咁多人支持你啊，就話早啲報啦，咁勞氣做咩影響你心情？江門我唔知你邊度啊，我查一查你 ID， 你有幫我買嘢㗎嚇。我話俾你知，我喺微信嗰度我收唔到你條道歉信㗎，我今日我就起訴你。阿梁仔，你幫我發條信息俾佢，你話俾佢知，如果佢唔連上嚟道歉㗎，我今日我就揾律師起訴佢。唔使你播369，你打。我同你講，我知道你邊度啊。跟住乜嘢，你就可以即刻可以報㗎，打電話都可以報嘅。你真係太過分啦！我真係唔明白你喎。好啦，小妹姐，唔好理咁多啦，飲啖茶，食下火啦。做咩添啊？冷靜啊！冇啊！我哋按翻法律程序啦。佢而家咁樣公開辱罵咧，而家係有新嘅法噶嘛，係可以起訴嘅，直接可以。我全部截圖，我已經留咗底噶啦，我就希望佢唔好鬧得咁離譜嘅啫。但係佢今日鬧得好離譜。咁佢要承擔翻佢講嘅嘢咯，所有嘅嘢。阿梁仔，你同我發條信息過俾阿永順啊！咁冇嘢㗎。如果佢唔同我道歉嘅，你就等住收我律師信。
咁有好多人以為我哋開玩笑嘅，咁我哋做一次咪知咯。你我唔理你啊，天華你搞翻掂你自己㗎。哦，我知，我即係叫師傅你。做咩啊？做咩啊？魚？佢呢個閪佬講起身咧，個閪佬成日咧咁樣，我哋發每一次作品，佢都上嚟評論，又係嘅，鬧得好乜嘢嘅，又乜，又話反正呢就我哋兩個嘅作品，我可以截圖都，我哋拍個作品，佢都有評論嘅，鬧得好，即係講得好肉酸嘅。評論我唔理，講乜嘢我唔理，但你喺呢度，你喺呢個萬人直播間，你公然辱罵我係冇得罪你嘅。係啊，幾次我將佢評論嗰啲信息刪咗噶啦，幾次鬧得咁肉酸。呢啲唔理啦，因為佢係人身，但係佢喺呢度影響緊我同你講。佢講到人哋冇勾搭嘅，佢講到人哋勾搭，講到你好賤啊，好乜嘢嘅，我真係唔明白佢。包括好多嘅誹謗啊，好多嘅誣告呢啲，全部今時今日咧，好多人以為開玩笑，法律開玩笑。你哋慢慢就會明白法律嘅意義。你好啊，哥哥。你好啊，哥哥。點解我冇聲？點解我冇聲音嘅咩？聽唔聽到？你有聲啊！我話你做啲播，嗱你即刻發條信息俾阿永順，你叫佢，你要麼你叫佢同我道歉，要麼咧我就攞律師信嘅話俾你知。好啲搞掂佢啦，佢係嗰個區號，你打區號，跟住後尾2個1，1個0就直接可以報㗎。佢而家入到嚟啫，你如果你其實你有膽乜嘢嘅，你可以直接連上嚟啦。你哋可以做證，我有幾多個人，我有冇鬧過永順嘅？我咁耐，我係咪好難受？我嗌佢叫佢口下留情，我都係為揾2蚊，啱唔啱？我就係為揾2蚊嘅，我叫佢口下留人。我爆粗，但係我冇攻擊過任何人嘅，大佬。但你爆粗，你係不斷咁樣攻擊我，去辱鬧我。你唔係辱鬧我喎，但係我冇做過呢啲嘢嘅喎。冇錯。你話我去同阿天華，我俾阿天華去搞啲乜嘢？你問過阿天華，我識唔識佢老婆？唔使勞氣嘅師傅，唔使勞氣嘅。佢所有嘅嘢，我哋只要而家新嘅法律規定咧，佢辱罵、誣告呢啲，全部有晒證據。咁你冇證，你冇據，你點解要我誣滅人哋咧？咁啊，即係核心問題就肯定唔想你好啫嘛，講嚟講去係咪？講明白啲，大家都明白係咩回事。包括好多人攞住話某啲事件嘅情況，呢啲係好無知嘅講法，無知。你話俾我知，我想問下你哋，如果俾你日日咁樣去俾一個人去辱罵，任至去砌你生豬肉，你會點算？嗱，佛山咧就經常有一味菜叫做砌你生豬肉嚟食噶啦。咁我想問下啦，咁我係咪一定要食呢味藥？我問你，食呢嚿生豬肉？我問你，我食唔食好呢個砌你生豬肉？你食唔食好？你一再而三咁樣去俾人哋辱罵，但係你置諸不理，你理唔理？其實好多時候我哋都唔使對質㗎，你哋日日都有睇㗎，我日日都有錄屏㗎。你忍唔忍？我唔係嚇邊個，我只係報我該報嘅案。冇錯。咁嚇唔嚇？我哋一路都想做嘅係啊，小圓姐姐咧，其實唔想話。你哋入到嚟都係叫粉絲，點解一路忍咧？你真係以為我哋唔識？你真係以為我哋唔懂嘅咩？你哋太睇小。即係我係為咗有啲人問我係咪為咗2蚊所以？你好啊，阿珊姐。依家即係佢咁樣係犯法㗎，唔可以㗎。成日講㗎啦，咁樣可以捉佢㗎。你一報。我所有錄屏我都有錄晒㗎，我同你講。要阻㗎。呢排都得啦，如果咁樣嘅可以阻噶，佢入去阻得啊！你係人身攻擊啊！我同你講。小葉唔使揾律例噶，唔使揾律例噶，可以拉到你入去坐過年噶。你喺呢邊叫無少上去門得啦，人身攻擊噶，有新法律噶。你喺呢邊打，你就唔到噶，我講你聽。你打呢邊個369，呢邊回上去揾佢噶啦，你放心啦，你講揾就得啦，好簡單，好快嘅，依家江門呢邊。係啊，你佢係江門，你就打區號，你又打個區號，跟住後尾加3個數字，好快拉過去啊！我都幫嗰啲369做嘢噶，啲369話我。佢有身份證，有電話，喺度369嗰度㗎，有㗎，美國人都有嘅，有信息喺度。打369得啦，我都幫369做嘢㗎，佢都話3唔7就揾佢，兩公婆做家又揾佢，乜柒都揾佢，所以你一打啲人上門揾佢啦，你放心啦。其實你哋即係有啲朋友咧就唔抵得小圓姐姐，佢對個世界咁有幫助，對社會咁好，
你咁妒忌，要揾存在我感。都喺江門嘅咧，我都係喺江門㗎，我都幫369。嗱，阿梁仔，佢話佢而家佢話俾我知，佢話唔係佢攻擊我嘅，係佢老公攻擊我嘅。你話知但係佢曾經連過上咪上嚟懟過我嘅，我同你講。佢老公未捉佢老公啦，咁簡單。佢曾經連過咪上嚟，一樣係懟過我，話過我嘅。有時有啲嘢一定要懲戒。就係佢，唔係第啲人。我依家喺江門，我講明你聽，我幫369屋企做嘢㗎，佢翻嚟食飯都講啦。咁你叫佢老公連上嚟問下，係咪佢老公啊？人隊車開唔到又揾佢，乜柒都揾佢，都係上門嘅。兩公婆90後就交又係揾佢，所以你一打呢邊個369啲人會上門揾佢㗎啦，你放心啦。我唔係同你講，我真係因為佢日日都鬧嘅，日日都鬧佢，有咩理由佢老公日日咁得閒鬧我咧？依家我都喺江門，我最了解嘅，冇晒㗎江門呢邊啲人，啲369。佢講㗎，呢個唔係小事嚟㗎呢個。小婉每次都話我作為一個女人點，其實係我個老公話嘅啫。我老公話我作為一個男人，你叫老公連上嚟，唔好講呢個封號啊！你老公咧咁簡單，即係講到火滾㗎喎。關咗佢啊，梁仔！哦，即係佢係咪唔抵得小圓姐姐好咧？唔抵得。唔係啊，呢個阿華哥，你唔好煽動話題，因為佢之前練過上嚟嘅。唔係煽動話題，即係我意思。唔係啊，因為佢之前練過上嚟，佢練過喺我直播間，佢亦都鬧過我嘅，練過1次咪上嚟嘅，所以我知道佢係女人。咁咪係啦，係佢㗎，其實小婉依家佢揾藉口話。我唔理你邊個，你等住收律師信啦，我話俾你知。佢老公咪捉佢老公咯，咁簡單，反正都係佢一家人嘅，都係佢家人嚟嘅，我話佢死亡，叫佢入 K 啦。好多人係唔知道法律嘅嚴謹性，你以為開下玩笑喺直播間就開玩笑啊！你打電話，你邊個369度上佢屋企揾佢㗎啦，你放心啦，呢邊個你發條信息俾佢，你話俾佢知，我揾律師嚟告佢，我報案嘅我會。唔使佢揾律師。佢話唔使揾律師啊，小遠，直接369可以處理啊，揾律師做乜嘢？我都話唔使揾律師啊，出去半年㗎。呢個4610嘅，唔好咁講呢個啊，呢個。你揾律師好咩㗎？好煩㗎，揾律師。揾律師，我哋話等律師慢慢去同佢糾纏啊。做乜揾咧？主要我話叫你369，人哋。我等下我直接報，我攞報，我攞報，我睇佢咩態度。係啊，唔會㗎，我飲佢入嚟，我飲佢入嚟。但係如果你對我人身攻擊嘅，我保留我追究嘅權利。唔使啦，你有嘅地址啊得啦。你叫佢喳喳林加我阿梁仔，我激到你死啊！真係，日日走入嚟鬧交齊我，人身攻擊。你有嘅地址，你有369電話，一打369電話，人哋上佢屋企揾佢啦，放心啦。如果唔係包我。你幫我報咗佢啦，直情報咗佢，等下369揾佢。屌，嗱聲咁抵死。真係㗎，你唔使揾律師嘅，你報369得啦，講屋企地址俾佢聽，人哋會上屋企搞掂佢㗎啦。使去揾律師個犀利。嗱，呢啲截圖我所有有㗎啦，所有人幫我列截咗㗎啦。咩校園啊，做2+1啊，勾搭人哋嘅老公啊，咩勾搭啊，咩姣柒狗公添話柒碌啊。咁啊！嗱，我再發俾你好冇？飲質佢啦。姣柒狗公添話柒碌啊嗱，我再揾啊嗱。呢次你唔搞掂佢，你就小婉，你就我唔識點講你啦。搞掂㗎啦呢次，我最了解呢邊㗎啦。我同你講，你打369得啦，啲人講地址嘅釘369會上屋企揾佢㗎啦，你放心啊，信我啊，信我啦，我都喺江門嘅。小嚴信啦，我幫你報啊。唔使，你等等我先。你發地址俾我，我幫你報啦。你打區號啊，前邊打區號啊，跟住後尾3個數字啊。你唔報我幫你報啊。係啦，我又可以幫你報。你叫我發個信息過嚟睇下。打區號啊，你嗰度本地，因為你唔係江門嘅，要打前邊嗰個區號，跟住後尾3個數字。我即刻打車過去。跟住佢點樣狀況先啊？你講369聽咯，369即刻上我屋企揾佢。好快拉到佢噶，喺369嗰度有咩啊？一查就知道噶，係咯，唔使揾律啊。聽講地址嘅369即刻上我屋企話，有信息去派出所噶。係咧，信我咧，真係喎。部信息去369嗰度有檔案噶，未個戶口簿嗰度有噶。
一查就知道㗎，個實名制嘛。依家咁先進，你一講出嚟個地址，人哋一查就知啦。我唔係話點樣㗎。呢排成日播啦，侮辱人啊，講問鬧人啊，都係犯咩法㗎啦。我幫你報啊。都可以捉㗎啦，都可以阻㗎啦。個門你開開佢多，我幫你報啊。0750啊。0750加110咯。你等下直接報咗佢，你冇咁。等下呢度違規啊。9年心態啊。先啦，咁你冇9年心態啊，9年嘅心態啊。你個 key 碼。阿梁仔，你睇下佢咩心態先啦，梁仔。你鬼死心態呢？佢鬧你咁多年。梁仔，你要唔要佢連上？你問下佢願唔願意連上嚟同我道歉？唔願意連上嚟嗰個報啊？係啊，應該要搞翻佢啊！唔使揾律啊，唔使揾律。唔使俾面㗎啦，執一兩個你整佢，太多啲咁嘅人啊！唔使俾面㗎啦。到時候佢會跪低嚟求你嘅，知唔知啊？嚇！你信唔信啊？我唔需要佢跪，我只係希望佢唔好再辱罵嘅啫。佢叫我幫講聲對唔住，跟住如果係咁樣嘅，我直接報案。我話俾你知，如果佢唔連上嚟同我道歉嘅，我會即刻報案。係啊，我即刻落播，我即刻報案。咁又冇，佢咁啊冇誠意啊，好快拉到佢到話，下晝可以即刻可以拉到佢嘅，佢走唔到嘅。講嚟聽。你要麼你連上嚟同我道歉，唔連上嚟嘅我即刻報案，我即刻唔播啦我。24小時365入去管㗎，講嚟聽。我成日俾人帶節奏。嗱，你叫佢連，你問下佢連唔連啊，梁仔？唔連嘅，我就即刻 cut 咗線，我即刻報案。我將所有嘅錄屏全部截晒上嚟，我報案。小遠，你聽我講樣嘢。你欺人太甚啦！你真係。小遠，你聽我講，試過一次我個仔，我屋企個隔離，即係我哋埲牆同佢埲牆係連埋一齊㗎。佢半夜唱歌好大聲，又揼下，即係又攞手捶下埲牆。後尾我就講俾社區聽，社區搞唔掂佢。你問下佢連唔連？因為我點講咧？因為你有幾次連我老母我都開埋，我都忍咗你，你知唔知？你連我老母，你知唔知？我可以俾你鬧，但係我老母唔俾你鬧，我都忍你。我為咗2蚊，我委曲求全。我同佢係隔埲牆咋，呢個人。我和氣生財。啊，你講啊，阿珊姐。我話我屋企有一次，即係我同佢係隔一埲牆噶，隔離，可能係執租還是乜嘢，反正佢就整我間屋，即係晚黑好大聲，再攞手捶下嗰埲牆。我哋屋企影響嗰時話我個仔翻學，第日要翻學，咁樣影響我瞓覺。後尾講俾社區聽，社區搞佢唔掂，後尾半夜我都打俾369，369即刻搞掂佢啦，就係咁簡單，嗰門口得噶啦，你放心過嚟。你問下佢連唔連嘅？我而家我唔開播，我報案，我唔賣嘢啦，我都。係啊，你唔好俾面佢啦呢次。抖音入邊有實名制，一查就知道佢有。你問下佢369有信息喺度。如果唔覆嘅，你話俾佢知喺1點15分左右，如果佢唔覆嘅，我就唔開播啦，我報咗案先。好啦，小婉你放我落去。多謝晒你啊，珊姐，多謝晒你。你當時係俾人哋去搞係咪一樣？我當時係隔離屋咯，然之後社區上嚟搞佢唔掂，後尾我半夜我都打369嘅，因為369 24小時上班噶啦嘛，有人值班噶啦嘛，後尾啲人嚟搞掂噶啦，冇事過咯，就咁簡單。我冇話佢啊，因為我入唔到佢嗰個門嘅。我問你啦，嗱，有人話阿大叔話小婉越嚟越惡死，我問你，你哋有冇聽過阿永順足鬧咗我幾耐？有冇1年定係2年？忍得係你就忍得啦，係我有嘅打個1，搞掂佢咯。如果你哋唔知嘅，我所有嘅錄屏公屏都有嘅，有嘅打個1。我有冇惡意咁樣去講過啊？永順係咪真係忍無可忍，俾你趕狗入窮巷？連鬧我老母我自己都忍。老母啊，如果有人鬧你老母，你會點算？唔得噶，佢鬧你老母即刻唔掂水啦，搞佢得啦。呢排成日播啊，咁樣都唔得噶，都要阻噶。辦咩法噶？你可以辱罵我點樣？你即係點講呢？但係你唔能夠經常係咁樣，人都有錯。但係你話我冇素質，咁你嘅素質去咗邊度？你自己有小朋友，你自己有小朋友係咪？你有冇教過你小朋友咁樣攻擊他人嘅？你有冇啊？你又嫁得出，咁你嫁得出，你又點樣呢？你嫁得出你就好巴閉嘅咩？你自己都係一個媽媽係咪？
唔好唔啱嘅，你咪唔好入嚟聽咯。但你入嚟聽嘅，你每一日你都要攻擊我，你每一日你都要辱罵我。你自己問下人嗱，我話俾你知啊，永 Sir， 你唔好拎名上嚟啊！你拎名上嚟，我唔接受噶，我一樣去報案噶咋。你依家報，一陣間有人上去揾佢噶啦，佢做工嗰度，人哋都去嗰度揾佢。如果佢唔喺屋企啊，放心啦。你可以醫院放我落去啦，我唔得閒。多謝晒你啊！唔使唔使。多謝晒你啊，珊姐。你好方啊？我講一句啦，你咧，你忍咗一次，你可以忍，你忍咗第二次，點解要俾面佢啊？人善俾人欺，如果你報嗰次之後，佢永遠都驚你啊，永遠都唔會攻擊你啊，傻豬！兩三年㗎啦。你好長氣啊！阿梁仔佢覆唔覆我啊？唔覆我㗎，我落報案啦。我發咗俾佢，跟住冇回覆。冇回覆嘅，你話俾佢知15分啊！15分啊！15分，我仲有5分鐘。如果佢唔覆嘅，我就即刻報案。你哋有錄屏嘅發晒俾我得啦。你好啊，徐心。小袁啊，報啦！你唔報咧，你唔會你一定要一殺一儆百，因為咁樣咧，你越嚟越遷就啲人咧，佢就越嚟越做大事，包括個 S 先生都係。阿梁仔，你覆呢個叫做 Sylvia 嘅行動啊！你仲壞人哋啊，小燕，你咁樣唔報啊！你行動做一次，你唔係咁好蝦嘅，唔可以你係咪女人嚟㗎？咁多小動作。仲有4分，仲有5分鐘，仲有5分鐘。你好啊，阿維姐。真係嘅，唔好俾機會佢啦，因為你唔係唔好俾機會佢。阿維姐，你講嘢啊！公平打啲字真係好難聽㗎，同埋咧，你一殺一儆百咧，其他嗰啲咧，阿三阿四上出嚟咧都話，都話你乜嘢西啊，快啲連咪啊！喂，個直播間係你㗎嘛，唔係佢哋㗎嘛。呢個唔緊要，呢個唔緊要，但係你將我拉埋去啊天華嗰度，你有冇諗過天華個老婆點諗啊？唔係天華都唔緊要啊！阿媽最大㗎，阿媽唔可以俾人欺㗎。就係因為好啦，我落去啦。人哋評論我，後尾我借咗 IT， 我報咗係嗰個人 IT 係佛山嘅，我報咗佛山嗰邊嘅警，後尾10分鐘嗰個人即刻向我道歉，打電話過去向我道歉，又係。喺評論區啊，評論啊，乜乜乜啊！嗱，我有講西啊，呢個唐先啊，我有講西，但係我冇針對去攻擊，但係阿攻擊咧，佢係每一日去攻擊我㗎。我係一個點講咧？我係一個公眾人物，你要為我嘅損失而賠償㗎。我話俾你知，我會追究到底㗎。你嘅損失，如果你告我嘅，你告你嘅，我保你嘅損失，但係你要諗下你要為我嘅損失而賠償㗎喎。到時候你揾我律師就係咯喎。報咗之後。警察10分鐘就揾得到 IT， 即刻揾得到，10分鐘揾得到人噶啦。嗱，我爆粗，我係差，我同你講，我直接講我係差，但係我唔會攻擊人。我爆粗我係差嘅，我有冇攻擊直播間任何一個人？我係成日講閪仔嘅，講真嘅。係人都可以講粗口啦。係，但係你唔能夠攻擊我，去攻擊我老母噶嘛？問題係人身攻擊啊，好毒噶！人身攻擊侮辱罪啊！可以有隻心律律噶，小賢你係咪你樣嚟噶？好長氣啊！我見到我聽到都煩啊！仲有3分鐘，阿梁仔你講嘢做咩啊？冇，我頭先接咗個電話啫嘛。佢唔覆係咪？冇覆。仲有3分鐘啊！你話俾佢知我準備報案。直接報佢啦，長氣。佢係抖音嗰個網名係可以查到佢嘅實名制啊，可以查。唔使啊，佢嘅微信我都有嘅。咪得啦，一查就知道喺邊度啦，打區號，跟住後邊3個數字，佢話約你去咩啦，攞證據噶，我懷疑佢可能會入去過年，我講你聽。啊？佢會入到入邊過年啊？仲有3分鐘，你話俾佢知，唔使問啊，我3分鐘，如果佢唔連上嚟個報。喂，小賢，你想唔想聽下我嘅意見？你講啊。
嗱，我話俾你聽，你依家你係第一次喺呢度警告佢，係咪？係。你俾依次機會佢，如果下次佢再鬧，如果佢下次再鬧，你唔使用1秒去思考，你去報咗佢。我已經俾咗好多次機會佢啦。你因為你之前未喺呢度咁樣警告過佢，你之前未喺呢度咁樣警告過佢，未喺呢度。因為啱啱有一個人，你聽我講埋，啱啱有一個人應該係好急下㗎，你連咗佢咪先啦。喂，你好啊，姐姐，你講下嘢先啦，唔好意思嚇。姐姐。嗱，嗰個永信係嘛？嗱，我同你講，因為人哋已經幫住呢個直播間萬幾人警告過你，你再犯一次，人哋係1刻1秒思考都唔需要噶啦，就去報咗噶啦。因為咧，治安管理條例係咪應該係42條？如果冇記錯係42條定41條，你最起碼都要治安拘留15日噶啦。主員，你啱啱同翻呢個上嚟比較急嗰個咩開屏嗰個講啦，佢話開，佢話唔匿名嗰個講啦，我落嚟啦嚇，拜拜。我落嚟啦，我唔得閒啊。好唔好意思啊，我有少少激動。阿姐姐，你講講你嘅情況啊。小圓姐姐係咪要我講啦？係。你講，你咩狀況啊？唔好意思嚇。我真係聽到你講到咁多嘢，我都喺度一直喺度聽，都唔敢出聲啊。你講啊，唔好意思嚇。唔緊要，即係我嗰啲事咧，即係我就而家咧就想叫你幫下我個女咯，因為我而家我女真係好慘啊。你講。即係。